咁上係咪先？其實係一個招數嚟噶嘛，呢個係一個係咪？你唔好以為真係冇嘢做，有嘢做噶嘛，呢個世界。喂嗱，其實即係睇翻啦，因為咧我而家睇呢個《東方日報》，佢話問責官員嗰度咧就公務員事務局啊局長啊余宗儀啊支持率大跌6個百分點啊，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局長陳家強咧上升5個百分點，其他司局長的支持率均未有顯著變化。咁但係咧以反對率嚟計咧，余宗儀、周一鑊同埋呢個嘅林公公咧。仲有呢個嘅曾德成同埋呢個嘅張建宗咧，就全部都係即係上升4至8個百分點嘅，真係。唔係啊，我諗余宗儀跌分嗰個原因，好明顯就係同警務處上次即係班警察唔遊行，跟住一個幾單嘢啦，其實由啊副局長開始已經係㗎啦，即係副局長又處理一隻曳，副局長同政治助理處理曳，雖然出嚟認咗錯，跟住又整單梁展文啦，係咪？又幾日出嚟認錯啦，因為又係失職㗎嘛。蘇卡片啦，到警察呢單嘢又係失職。咁你見到又係有蘇卡片啦，咁你咁多單加埋，即係話發覺咧呢個女人即係除咗佢樣子幾好之外，即係相對嚟講啦，咁梗係啦。喂，大部分都唔睇得，咁大佬立法會嗰啲係咪先？我講官嗰邊啊。以前有睇得㗎。邊個？陸恭蕙咯。陸恭蕙。佢話佢係立法會周慧敏啊嘛。咁係相對地好啲嘅，相對地。咁而家陳淑莊都變咗係女王啦，就咁講。O K 啊，係咪？即係如果選呢個立法會當港姐咁選啦，都係陳淑莊啦，就咁講，係嘛？唔通選阿葉劉咩？唔係佢話係李慧瓊啊，陳淑莊話李慧瓊靚啲嘅。李慧瓊啊，後生啲啊，客氣説話啫，怪呢啲嘢。又拎出嚟選啦，又公投係嘛？係公投啊！呢啲阿貴呢啲護送高帽嘅啫嘛。上游深深，我相信呢個民建聯嗰啲人係靚仔靚女啲嘅。點解？你唔好講靚仔靚女啲啊！尋日嗰個嘢俾人喺度撲街，不過有陣時講啊。喂，不過阿貴即係好彩你啊離開政府呢個架構，即係及時啊！你知唔知啊？都唔好低級啫，及唔及時冇乜關係嘅啦。唔係啊，我發覺而家呢一樣嘢，即係如果我講錯，你就糾正我啦。就發覺即係嗰啲喺政府入邊做嗰啲人咧，即係稍微一做錯少少事咧，就即刻咧，即係啲人咧就好似哇矮咯嬲呢個大象咁樣去整死佢為止喎。你覺唔覺啊，Q 仔？你講邊啲啊？你講即係譬如話唔好話高級與低級啦 ，OK？高級當然啦，譬如好似呢啲咁嘅局長啊嘛，譬如有時啲低級嘅，譬如或者係一啲好普通嘅公僕咁樣，即係公務員咁樣，可能佢好低級嘅，佢可能只係一個喺個 post office 入邊即係打份工嘅啫。呢個咪因為有民怨咯，同埋呢個亦都係我哋嗰個政制嘅缺陷，因為好簡單啫。我對政府不滿嘅時候，即係外國嚟計啊嚇，譬如美國咁，我一到大選我可以換第二個政府啊嘛。你香港人冇得揀啊嘛。咁點啫？我咪就係你一出事我就唔追住你唔放咩？但係你個政府如果有公信力行出講，唔緊要啊，你哋不滿唔緊要啊，我係有認受性噶嘛，選民選我出嚟噶嘛，佢講唔到呢句説話。咪即係好簡單啫嘛！你諗下奧巴馬咁樣，佢上咗台推下所有方案，其實都而家就仲未見到效係咪？失業率又繼續升添。你都唔見係即係俾人民反去嘅，民望都唔會跌好多㗎。跌少少咯，點解會跌啲啦？當然，但係唔會係有個好大嘅民怨。你諗下以前咁差到好似阿布殊咁低啊，都唔會搞到暴動啦。即係美國，因為佢哋諗下架一定輸硬㗎嘛。同埋倒翻轉頭，你人民都有 ownership 啊嘛。呢個係我選出嚟嘅，因為我嗰票令到佢當選，我都唔想我揀出嚟嗰個人或者嗰個政府樣衰㗎嘛。你明唔明啊？所以有啲嘢即係明知係我選出嚟嘅政府做咗嘢唔係咁好，但係而家當然奧巴馬亦都好清楚，因為佢每一樣嘢都好清楚交代㗎嘛，即係講俾你聽，即係點解而家個情況係咁樣，即係唔係真係純粹化妝嘛，大佬係講實事俾你聽㗎嘛。咁嗰啲人都會諒解明白。即係余宗儀個情況，我覺得真係好慘一樣嘢啫。你話一哥明明外遊緊，跟住突然間提前翻嚟，搞掂咗班警察唔上街，跟住佢喺立法會俾人問佢話係咪你哋已經台底有交易，佢話冇。唔係正常都知道，你唔好話台底有冇交易，肯定有傾過啦啩。你話冇，咁你誠信都冇啦，已經係。咪可能佢係即係輸張啦。即係講真，如果佢哋真係做問責高官啊，應該第一時間係出席嗰個，即係當代替咗遊行嗰個差咗個集會啦，選定個2000幾人嘅集會喺自己總部嗰度。咁你冇理由負責嘅高官啊，保安局局長李兆剛啊，或者係呢個公務員事務局啊，余宗儀啊，係唔見人噶嘛，反而無端端俾梁振英啊、葉劉攞彩啊。唔係，因為好簡單啫，不嬲啊！即係我當即係公務員裏邊自己睇，都覺得警務處啲伙計係縮骨啲，所以我懷疑嗰班阿哥阿姐都覺得，呢班差佬都搞唔出咩樣噶啦。你明唔明啊？佢哋根本係睇唔起佢哋。咁唔怪得差佬咁興嘅，你睇我唔起。
喂，跟住但係咁啊，頭先即係講翻啲差佬啦，即係答翻頭先嗰度啦。就頭先話咩差佬就揾人做人肉沙包咁咧，但係咧就即係人工係照加咁樣喺度咁講啊。不過即係呢啲就係啲戲話嚟㗎。不過即係呢個咪就係話，都你唔好話呢單嘢係損害呢個即係警隊嘅形象啊！即係你喺個爭嘅薪酬裏邊咧，即係更加少啲人即係支持佢㗎。覺得你點解？因為佢哋成日強調自己嘅工作咧就係好有危險啊嘛。而家其實唔係喎，最危險嗰啲係要幫合作嘅市民咯，大佬。唉，嗰啲隨時瓜得嗰啲隨時。即係咪話你肯唔肯警民合作啊咁樣？但係要攞條命出嚟，隨時攞條命出嚟。但呢單嘢仲唔需要攞條命出嚟？你唔好預我哋唔會合作咯。你即係嗰啲咁啊！我唔合作啊！你叉住我啦咁嗰啲。係你叉住我好過。你同我不合作，釘你落周卡，坐48小時啊！真係。喂，不過同埋咧，即係呢份嘢咧嚇，即係呢個曾蔭權民望再大幅插水咧，臨尾嗰度咧，佢就講，佢話即係有好多人咧就話即係唔滿意啊！市民認為佢話特區政府面對佢哋嘅訴求嘅時候咧，就講多做少，反應慢，咁咧就更不滿咧。曾蔭權咧有功就撲出嚟攞，有衰嘢就失蹤。唔係，因為人哋睇得好明顯啊！你譬如好簡單，上一次攞彩嗰個就係嗰個即係豬流感圍景酒店嘅事件啦，係咪即係好似好威咁啊？結果而家咪爛咗尾而家，咪爛咗尾啦！因為你個豬流感越搞越大鑊啊嘛，搞到最尾咧，即係而家要做嘅嘢同初初做嘅嘢係完全唔同啊嘛。上集根本已經唔再講都唔知點搞。上集阿貴咪講咗，大家終於即係明白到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冷性感冒啫嘛。咁所以佢唔講呢單嘢咧，而家又要揾個即係新歡啊，就去搞禁毒啊嘛。禁毒就係嗰。而家又落晒新歡啊！我肯定佢又係爛尾，信唔信啊？又多到爛尾呢單嘢。你分析啊！你講嚟聽下。喂，第一咧。其實政府咧，即係從來嚟講，呢個青少年嗰個即係吸毒嘅問題咧，今日係青少年問題嘅一部分嚟啫嘛。即係有啲人認為啊，因為香港嚟講啦，因為而家生活壓力咁大啊，根本平均嚟講咧，根據統計，起碼1/4至1/5人咧都有情緒病嘅，成年人都有啦，好多人都要食藥，食嗰啲咁嘅抑鬱藥啊。某程度上，嗰啲都係一啲即係。如果係用英文嚟講，都係 drugs 咁啊，都係。嗰啲算係鎮定劑嚟嘅，其實。係啊，好多係鎮定劑嚟嘅，特別係抑鬱症嗰啲人嚟講啦。喂，而家咁多僆仔啊，即係走去即係索 K 啊，之類除咗嘢啦，根本係一個潮流嚟嘅，根本就係。以前嚟講，即係佢一種要嚟經本係咪？可能就係食煙仔。喂，而家煙仔咁鬼死貴，即係你食呢仲平過食煙。對佢嚟講，佢唔覺得係毒品啊，係咪？即係以前已經試過啦，索呢個電油都試過啦，即係佢係想 high 啫嘛，係咪先？佢想 high 啫嘛。好啦，如果你真正咧係有驗咧，即係唔係好簡單。即係我做細路讀書嗰陣時，即係譬如話有啲曳啲嘅走去 high 天我哋叫，即係買嗰啲模型嗰啲咩萬能膠，嗰啲一支嘅嗰陣時15、16蚊啦。咁都好慘。你依家你買包煙40蚊，我買包 K 粉細包啲，可能幾廿蚊有交易。佢哋係想要逃避現實。你明個價錢可能同依家我走入去雙星買支嗰啲砌模型嗰啲萬能膠係一樣價錢嘅。咁你話點算啊？其實喺大埔做嗰個咁嘅所謂呢個即係咩話驗證計劃啊？不驗咗先大鑊啊！分咗你可能驗到有幾千個咁點搞咧？點搞咧？跟住正生書院連落腳點都未有，冇。我咁多呢間正生書即係書院係咪先？我掟晒個正生咯。不過實際嘅問題就話即係。你而家嚟講，你以為有個阻嚇作用啦，咁結果就可能用好多方法去逃避。我就算真係唔逃避啊，即係俾你即係捉正啦。你有幾多嘅資源去真正係幫佢可以搞毒啦？你因為以前嚟講係吸白粉嘅時候咧，政府都會有美沙酮計劃啦，係即係協助啲僆仔即係慢慢過渡翻去戒毒啦，係咪啊？而家嚟講，第一啲人唔會覺得咧，即係而家啲咁嘅索 K 會嚴重過白粉啊，唔會真係當係毒。第二咧就係你冇一個替代品俾佢可以繼續咧。即係逃避癮嗰個問題啊，唔似即係我哋以前講話，即係你譬如食白粉咁，你有癮，跟住你就冇錢咧，你就打劫偷阿爸阿媽嘅咁。你而家即係老實講，有錢咪索咯，冇錢咪唔索住咯，或者朋友請咪索兩行咯。即係你好難針對呢個問題去做啲咩。最新咪累咗翻第一上個禮拜，都知道啦，即係深圳係配合呢個特首嘅呼籲啦，咁咪走去掃呢個深圳嘅場啦。結果咧就係即係無端端大陸嗰啲人咧就收監5天，香港要罰10天，因為佢就應呢個特首嘅呼籲啊嘛，無端加10日監，大佬，所以益到香港人咧坐多10日監。喂，其實講真，如果你講話呢個濫嘅毒品啦，即係我知道根本喺大陸係好鬼普遍咁就，係一個結構性問題嚟嘅。冇啊！我喺成都嗰陣時去睇即係一個礦，睇完夜晚咁啊，班客請落去 disco， 咁啊在場又有公安局長，又有即係嗰啲區嗰啲啦，又有啲唔知咩官。
黐線嘅，嗰啲 K 粉就擺喺台。